丁雅嘅聲音完結啦，大家可以慢慢打開眼睛，跟住都可以喐動下你嘅身體，喐動下你嘅手，或者你想搓熱佢，跟住放喺你嘅眼睛上面都係可以㗎。好，咁啊，周六共修今日係聽故事喎。咁我哋今日都邀請咗嘉賓咧，同我哋一齊分享啦。咁今日同我哋一齊咧就係 Sandy，係啦，許姑娘，係啦。咁點解我要叫姑娘咧？係啦，Sandy 出咗嚟啦。咁不如咧，我邀請 Sandy 介紹下佢自己先，好冇啊？係啦。咁啊，Sandy 可以 share 個 screen 咧，俾大家睇下第一張 slide 先。好，誒，多謝 Days 啦，多謝深呼吸嘅邀請啦。咁等我今日可以有機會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啦。大家都睇到我 screen，聽到我講嘢嗬。OK，係啦，係啦，不如叫係啦。大家估下嗰張相似咩呢？姑娘，我覺得好神似㗎。我之前同阿 Sandy 傾偈，我話，嗯，有冇人估下Sandy 其實係做咩嘅呢？我睇下有冇 check box，定係你哋可以開咪講都得㗎喎。係喎，護士遇上深呼吸，哇，好叻喎，nervous 嚟嘅喎，係啊，咁啊一個護士姑娘係嘛？佢個係制服啊，大家可能見到佢係啦，佢嘅制服，咁啊其實係一位護士姑娘，應該係講以前係一位護士姑娘係嘛？咁而係家又係咩身份？俾佢自己講。係啦。咁即係我已經退咗休㗎啦，但係即係之前咧，我就係一個腎科護士。咁應該喺腎科咧都做咗超過20年㗎啦，但係護士當然係長啲啦。咁而家就冇做護士㗎啦。咁上次阿 Daisy 話：咦，呢一張相都幾神似喎。咁其實係一個即係都幾專業嘅人士去畫㗎，因為前幾年我有幫手呢個香港腎臟基金會啦。咁佢就有一個腎志台，即係有一啲嘅關於腎病嗰啲分享。咁我有份幫手，咁阿雷醫生咧就請咗一啲專業人士幫我哋一啲嘅講者去畫咯，所以我都好中意呢一張相。嗯，咁好啦，問下 Sandy 啦，你又點樣遇上深呼吸嘅呢？其實有咩機緣巧合底下會嚟深呼吸參加活動嘅呢？嗯。係，咁機緣巧合咧，就係即係都即係10年啦。原來10年前咧有機會，因為我自己喺即係13年嘅時候咧，就升咗一個比較高啲嘅職位啦。其實係即係個責任就會相當重啦，膊頭好重，壓力都好大。咁嗰時咧，咁我都係要揾一啲嘅方法去幫自己。咁嗰時就報讀咗呢個中大一個嘅 leadership and management 啦，即係睇下點樣去增強自己嗰個能力啦。好奇怪喎！喺呢一個課程當中咧，喺最後一個 module 咧，就請咗個常林法師，咁佢嚟幫我哋分享一個叫從生活中向菩薩學習啊。咁就係講白衣天使嘅工作同埋生活啦。咁好有印象就係阿法師咧喺呢度就分享咗好幾位菩薩啦。當然有分享觀世音菩薩啦，因為觀世音菩薩就係好幫助我哋，好似身邊嘅天使一樣咁幫助我哋啦。但係另外我比較印象深咧，佢就分享咗一個叫做逆行菩薩，係啦。咁逆行菩薩係咩咧？即係一啲喺你身邊咧打擊你啊，令到你好難行啊，或者睇下你點死啦嗰啲，即係有啲呢一啲嘅人喺你嘅身邊咯。咁但係原來呢一啲嘅菩薩咧，亦都係幫到我哋去令到自己更加成長咯。因為如果我哋係無風無浪，完全未跌倒過咧，咁去行我哋人生條路咧，咁係唔理想嘅。即係如果我哋再遇到一啲大啲嘅打擊，我哋就接受唔到。反而呢一啲嘅逆行菩薩咧，係幫到我哋係更加堅韌啊、堅毅一啲嘅去應付自己嘅生活咯。所以喺呢個10年前咁啊遇上法師，咁法師當然當時亦都有幫我哋做一啲嘅禪修啦，帶我哋去做禪修啦，亦都喺課堂當中帶咗呢啲書仔，呢本書叫做《身心兩相安》，相信與會嘅朋友都會睇過。咁佢又每一個同學都送一本，咁我自己呢本書我都睇咗3次嘅。咁
後尾之後，我就捐咗少少錢俾呢個溫暖人間啦。咁而溫暖人間咧就攞咗幾百本，咁就去咗我醫院，我就同我啲病人去分享。因為我啲病人咧，佢要傾一個洗腎治療，都係一個相當唔容易嘅抉擇啦。咁我就會幫佢分享，咦？你哋打開第11頁啦。咁我就話11頁咧，嗰度就係有一個瑜伽導師，佢患咗腦癌。嗯咁但係佢話醫生話佢得返半年命喎，咁佢自己點樣去面對咧？就係轉念。咁同埋呢本書亦都有講嗰個四他嗰個生活方式啦，就係遇到困難我哋要面對啦、接受啦、處理。最難就係放下啦。咁我分享嘅時候話，許姑娘都一路學習緊就係放下，即係咁，然後就送咗本書仔俾我嘅病人啦，我就叫佢神友啦，我送俾我嘅神友。咁佢有興趣咪翻去睇咯。我覺得呢本書仔我都希望幫到佢哋咯。嗯，好，我又邀請阿 Sandy 咧，可以試下咧大聲啲，或者近少少個 mon 先，係啦，咁可能大家咧就聽得易啲嘅，係啦，OK，係啊，咁啊而家好唔好少少啊？係啦，大家又可以感受下幫手，係啊，係，咁就係咯。我有聽到頭先你講逆行菩薩，係啊，師傅成日都叫我哋咧，佢話其實咧影相又係喎，啊如果你喺順光影啲相未必係最靚喎，逆光影嘅時候係好立體嘅喎，咁我哋人生都一樣，所以咧係想想嘅，係 anytime 都可能有，即係唔單止你有，我有，可能好多人身邊我哋自己都遇到一啲逆行菩薩，但係我哋要。係有陣時好勞氣，但係就師傅就會用咗一個方法俾我哋，就好簡單深呼吸方法，所以就叫我哋不如大家用多啲深呼吸呢個方法。你學咗，不過要練習喎，咁樣唔練習我哋就儲唔到。即係當遇到嘅時候，你點樣真係喺呢啲即係喺困難同逆境當中，你又學習得到咧？咁所以你話啊，所以你10年前遇上，咁有冇練習嘅咧？你又分享下啦。係嗱，咁我咧就比較，可能我做我自己嗰行啦，我比較係科學一啲嘅。即係師傅話啊，通常你聽親佢都話啊，你自己試下3個月啦，如果唔得，你翻嚟揾我啦。咁即係師傅嗯好中意咁樣講。但係我自己比較信科學嘅，咁比較又係啦，我之後咧睇咗一個香港電台電視部製作嘅一個叫禪修與科學啦，當時係零距離科學。咁之前睇咧就係60分鐘嘅，但係而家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啦，只係一個十幾分鐘嘅一段片啦。咁呢個即係禪修，即係而家我哋都盡量將佢係去咗一個叫咩啊宗教化啦。咁我哋可能叫做去嗯做靜觀啦。咁其實係一個冥想啦。咁原來佢裡面都有好多嘅實證或者係科研去證實禪修對於人嗰個身心靈嗰個幫助係好大咯。咁佢呢段片當中亦都有講有一個做咗好多年嘅禪修嘅人，同埋一個啱啱初學者嘅人，佢去做一個 MRI，即係做嗰啲磁力共振，去睇下佢嗰個腦對痛嗰個反應啦。又或者都證實咗禪修或者靜觀啦，係對呢一個叫做咩啊？嗰個抑鬱啊、焦慮症啊，或者甚至一啲嘅失眠啊，都有好大嘅幫助。呢啲全部都有科學實證。咁所以，嗯咦，我之後都會有繼續去做呢一個禪修或者靜觀啦。之後咧，我就裝咗一個咁嘅 app 啊，叫 New Life 330。咁當時都一路都有用呢一個 app 去幫自己去做靜觀啦。咁佢當中係譬如幾分鐘嘅呼吸練習啊，或者觀察自己嘅感受啊，呢個都係相當好。同埋我最欣賞佢有一度咧，佢就話做完之後你好平靜噶嘛，好舒服噶嗯嘛，就帶住呢一份平安自在去應付你日常嘅生活啦。咦，即係我自己平時即係我個壓力都好大啊，我個工作壓力。咁如果我朝頭早做完之後，我就帶呢一個平安自在嘅心去應付我日常生活咧，我覺得好似 reset 咗自己嗰個腦，即係咦熄一熄佢，跟住翻嚟。然後咧就可以用一個平靜嘅心去應付我比較大嘅壓力嘅工作咯。嗯係啦，咁而之後17年咧，我就有機會就參加咗呢個千人禪修咧，亦都係阿法師。咁其實
即係練禪修咧，我都會有時斷斷續續啦，亦都未必咁乖。後尾再參加咗呢個千人禪修之後就，法師仲送埋個坐墊俾我哋喎。咁即係你想唔繼續做都唔得啦，法師咁大誠意，你可以拎翻去自己用㗎，咁就加強咗自己係更加努力去做呢一個禪修咯。嗯，係啊，因為原來做即係而家禪修練習，你見到啊，即係無論深呼吸都會有個 Apps，你見到嗯，坊間可能有其他團體呢個即係呢個New Life 330呢個 Apps 啦，都係啦。咁大家都會用好多方法，甚至乎喺千人禪修仲要俾埋個工具，其實係為咩咧？都係鼓勵大家咁樣。咁但係學係咗唔用咧，其實就好似又真係冇用嘅喎，即係你未必感受到。呢個係好得意嘅，呢個禪修練習就係你儲咗咧，你係唔知你幾時需要咧，你就可以攞到出嚟用。但係咧，你平時唔儲咧，即係諗住，唉，平時我冇乜嘢，無風無浪，唔使太練啦。你多數有風有浪嗰陣時，你練得好勤力嘅咁樣。咁但係係啊，原來咧就係神林法師都常常提我哋，你學完就要練習啦，學習就係要靠你自己去不斷地練習。我就成日形容咧，我個書仔全啦就係咁樣儲翻嚟。我儲咗之後咧，我都唔知幾時要有得用。但係當我要用嘅時候，我都有啲嘢有得使啊，即係都有少少有得使啊，就唔係乜都冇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原來禪修練習我都見到你好耐之前，你已經開始去接觸，同埋或者係你講到好科學化，係啊，所以咧連深呼吸咧都係做一個咧網上禪修課喎。咁其實呢個網上禪修課咧，當時咧都係同中文大學嘅心理學系合作，咁希望咧就係想實證了解到，喂，參與完嘅朋友仔有冇一啲正面嘅改變咧？就係頭先 Sandy 講嘅，同呢套即係禪修與科學嗰個短片咧，去揾到裡面一啲咧嘅改變咧係一樣喎，一啲元素咧要改變咧係即係正面嘅嘢有改變，負面嘅嘢咧有減低，譬如一啲焦慮啊、失眠嘅狀況咧有減低喎。咁我都知道咧，Sandy 又繼續咧喺呢條路上面咧，呢10年裡面咧就不斷接觸喎，所以佢都遇上咗咧呢一個咧深呼吸嘅網上即係課堂喎，係嘛？咁你又分享下好唔好啊？你點樣機緣巧合裡面參與咧？又係嗱，回應咗 Daisy 頭先講嗰個要經常練習先，我就覺得好似唔可以臨急抱佛腳咯。即係如果你臨急抱佛腳，所有嘢都搞唔掂。即係你之前嗰個修行啦，即係師傅講修行啦，或者我哋嘅練習係要經常做先可以啦。咁又即係又有一啲機緣巧合啦。咁當時我喺將軍澳醫院度翻工嘅，咁將軍澳嗰個叫咩啊？有某一個商場啦，就係19年嘅時候就有一個菩薩行阿師傅嗰個攝影展覽。咁咧，我翻工嗰時我唔得閒去，呢一日咧我係放假，我專登去。師傅亦都係最後呢一日，佢係應該我記得係嗰個展覽嘅最後一日，佢就出現。我亦都有幸見到師傅。咁大家都記得2019年咧係咩事件係發生？大家即係所有痛愛，即係好熱愛香港嘅香港人都好心噏，就係當時嘅社會事件都好熾熱，即係我自己都好唔開心咯，我自己都好唔開心。咁呢個係7月27，即係元朗721事件嘅一個禮拜，我去咗呢個攝影展，見到師傅。咁同埋係當時都有好幾位參加，即係嚟睇嗰啲觀眾咧，一齊去同師傅傾偈啊。就問師傅，我哋即係面對呢一啲咁大嘅衝擊或者咁大嘅唔開心嘅事，我哋點樣去處理？師傅答得好好，師傅就係話：我哋 note，即係我哋知道就得啦，唔好深入去鑽研，令到自己更唔開心。我覺得用一個咁嘅態度，譬如身邊發生好多嘢，我知道就得啦，就唔好慢慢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啊？點解會發生咁嘅事啊？令到自己係好唔開心咯。即係，同咗佢傾，我又覺得都幾即係幾舒服咯。
而去到頭先阿 Daisy 話，咦嗰個中文大學嗰個免費個網課咧，咁我又有機緣巧合喎，我又報咗喎，同埋我都講咗，咦我報嘅時候咧，原來佢有對照組嘅，咁我就好擔心弊啦。如果我去咗對照組咁點咧？咁之前我猛去聯絡佢負責人，佢話啊，就算對照組咧，你之後都可以做翻㗎，即係我即係無論係叫實驗嗰一組啦，同好，埋對係。照組啦，佢哋都會係經歷呢一個嘅自在生活禪嗰個課嘅。咁我就開始即係更加多咁去接觸深呼吸，亦都係有 download 佢個 app 啦。咁而家我兩個 app 我會卡啦卡啦咁樣用，係咯。咁啊，所以咧參加完呢、個網上課程咧，咁啊 keep 住都冇離開深呼吸喎，都會睇下係咪耐唔時又睇下佢有啲咩活動啱自己參加咧。咁又繼續咧就同即係呢個機緣咧，係令到你咧有機會不斷咁共修。其實我哋話，譬如好似今日星期六咧，我哋都係用一個名咧叫周六共修聽故事嘛。其實每一個活動都係一個共修。咁啊，你有參加過深呼吸嘅乜嘢嘅其他嘅活動咧？咁樣，嗯其實好多活動我都有參加嘅，不過即係譬如係最近啦，就呢個生死兩相安啦，即係個月心禪啦，我都有參加。咁原來就係睇嗰個生死兩相安啊，法師原來即係我上呢個月心禪先知道，原來呢一本書已經係出到第三本。我自己之前擁有嘅咧就係頭嗰兩本我睇過嘅，跟住後尾原來有第三本就係，亦都係生死兩相安，同埋我初初以為係都係一樣故事內容啦，原來三本都唔同，三本都邀請唔同嘅嘉賓去寫佢哋對於生死話題嗰個嘅個睇法啊、感覺啊咁樣咯。咁今年咧亦都有幸啦，就參加咗呢個生死之間啦，咁啊 Daisy 啊同埋阿 Jo 啊咁啊負責去主持嘅生死之間嘅活動啦。咁我都覺得都幾有意思咯。咁而喺當中，即係譬如生死兩相安，或者喺呢個生死之間裏邊都有提及一啲嘅感恩家書。咦？嗯啊，即係其實我哋死亡係我哋人生嘅一部分，就唔好覺得佢係一啲好可怕嘅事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寫嗰個感恩家書係好重要咯。咁同埋我之前都會發關於一啲生死嘅課題嘅活動，我都會參加嘅，無論係咪深呼吸啦。咁都係要，即係譬如我都聽過陳敏儀去講借死談生啦，咁啊講五道人生啦，即係我哋要道愛、道謝、道歉，然後跟住道別啦，咁加多一個就係道量啦。咁嗯我哋要道愛，我哋要道謝，我哋就透過寫感恩家書。但係感恩家書唔可以我死咗先，我都講唔到。咁就趁我自己在世嘅時候，就將我想寫，譬如寫俾我老公啦、我個仔啦、我個女啦，或者我最親嘅人啦，或者我寫咗一篇咧，關於我希望喺我嘅喪禮裏面咧，我嘅屋企人幫我讀出嚟，或者之後咧有機會我自己錄咗佢啦，就係我自己都出席我自己嘅喪禮，我就讀嗯咗我想對在座每一位，我想同佢講啲乜嘢啊！即係有時你會去諗死亡其實可以這麼遠那麼近噶嘛，你完全唔知道，冇人知道我哋最後一日係點樣離開，或者係幾時，冇人知。咁所以自己心裏面有一個預備咧，令到自己係個心係會平安一啲嘅，有人。嗯。係啊，我記得咧，即係其實我哋常常話咧，即係做呢個帶領人呢個角色咧，其實唔係我哋去即係俾幾多資訊或者一啲嘅內容去同大家去叫做講解。其實我哋唔係講解，我哋只係藉住呢個共修嘅機會咧，有個因緣底下啊，譬如好似我哋一齊去讀《生死兩相安》呢本書。我哋一齊透過生死之間八節嘅小
到嘅時候，我哋一齊經歷。咁個一齊咧，其實只不過我哋就幫手，我哋個角色咁啱得咁叫咧，即係一齊喺度，我哋俾大家多少少即係個角色，就係分享咗呢啲嘅資料出嚟。當我哋分享咗之餘咧，其實係靠咧我哋大家咧一齊有個互動嘅。咁我好感恩咧，即係我都覺得好感恩一件事咧，就喺個過程裡面咧，大家都會分享佢自己面對生死呢個課題點樣睇。或者我哋就係正正就係我哋已經出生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向住呢條路咧，我哋係經歷一個生死旅程咁樣一齊行緊啊嚇！咁我哋又唔知行到幾時完喎，所以我覺得咧，阿 Sandy 又好好嘅喎，喺個過程裡面咧，佢參與咗之後咧，就係佢一定已經踏出咗第一步啦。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可能參加呢啲活動嘅時候咧，我哋都踏出咗，所以我都有分享過咧，就係話我其實都因為呢一個生死之間咧，令到我都踏出一步喎。我踏出一步咧，就係覺得，我哋咁嘅年紀應該冇問題啊，都好後生，都好健壯，都好中年下噶嘛，咁應該冇問題啦。即係使乜咁快要做咁多預備咧？啊，但係都唔係喎，咁都提醒我咧，即係我都好似即係大家咁樣，喺裡面，我對即係生死嘅課題好似好認識，但係跟住我話喂唔係喎，平安五寶原來我自己都未拎住嘅喎。但係其實原來係需要嘅喎，咁所以我都透過咧，因為有生死之間同大家一齊咧，我都行我嘅第一步。我嘅第一步就係、我都平安五寶咧，就係、我都去報，同埋我要咧預備啦，就係、預備我哋嘅遺囑啦、持久授權書啦、醫療預設醫療指示啦。咁啊，身後事規劃或者生命故事咧，可能暫時咧，我而家咧就未係我最重要覺得要去先處理嘅一步。咁所以原來咧，我哋喺呢一啲嘅活動裏面咧，除咗係一個共修咧，其實我哋收到好多智慧啊！嗰啲智慧原來係我哋咁多參加者一齊咧，就去每人講下自己一啲嘅睇法。我哋收到好多。咁喺共修活動裏面咧，我哋有陣時冇話啊，即係呢樣嘢啱或者嗰樣嘢錯，而係我哋收到咁多唔同角度咧，自己就可以咧有多啲嘅資訊咧。當我哋需要去用嘅時候咧，你可以攞下去用啦。好似 Sandy 咁講。即係寫情感家書或者一啲感恩嘅家書咧，其實咧我哋不能咧，我等到我知道我自己差唔多走啦，我先預備喎。咁其實佢好好，即係佢又踏出一步，我早啲開始預備，已經開始咗呢一步啦。因為有陣時寫咧，突然間咧你又唔知會放低下噶嘛，放低下跟住耐唔時又會想拎翻出嚟，又再寫下喎。我好似有啲嘢講，但我漏咗，咁你又可以有得預備啦。但係如果我從冇開始呢一步咧，一去到醫生話俾你聽，你仲有咁多時間到啦咁樣，咁你就好似，咦，好頻能啊？點解我咁短時間，我夠唔夠時間預備所有嘢咧？咁其實一個開始原來好重要，就好似禪修練習，我哋一定要開始咗先，即係你唔知自己練唔練到都好啦，我哋開始咗先。咁等於今日係即係10月第一個禮拜六，有啲朋友仔話，我第一次參加深呼吸嘅活動。如果你參加咗，你感受到頭先有一啲靜觀練習都係好嘅，你可以咧，我哋鼓勵大家，我哋都繼續去試下先嚇，因為你頭先第一次體會咧，未必係體會到好多，但係一定要行呢一步，肯試下踏下踏下，咁又行下行下就得㗎啦，咁啊又會掌握得到㗎啦。同埋最緊要可以有共修嘅活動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傾下講下咧，就多啲有個支持。咁啊，除咗參加呢啲生死活動咧，其實你都即係覺得究竟禪修練習呢樣嘢對你嚟講，同你日常生活或者你而家做義工，又有冇一啲嘅關係咧？咁我知道你都有將你自己咧嘅經驗咧去分享俾其他人喎，係嘛？係咯，即係除咗咁啱喺即係10年前接觸到一個 M，第一個 M 就係 mindfulness 啦，即係嗰個靜觀之外咧，第二個 M 咧我就接觸咗呢一個叫做 MI（Motivational Interviewing）。咁呢一個係咩咧？佢就係一個我哋叫動機式嘅訪談法啦。咁我自己都係成為咗呢一個學會嘅中華動機式訪談法學會嘅一個 board member 啦，即係嗰啲即係叫咩 board member 叫咩？即係委員係啦係啦，其中一個委員啦。咁我亦都係即係佢都有一個叫國際嘅組織，我都係其中一個 trainer，即係成為咗其中一個 trainer 啦。咁呢個 MI 係一啲咩咧？就係 helping people change，亦都係
點樣去幫人哋去改變。嗱，因為當我自己接觸好多神友，佢哋係要面對一個叫做矛盾嘅心態，就係要點樣去接受佢自己去洗腎啦。因為洗腎唔係一個容易嘅抉擇。嗱，如果你話啊，我要揀食朱古力蛋糕定食芝士蛋糕，呢個係一個幸福嘅選擇嚟。但係唔係喎，我洗定唔洗咧，咁都好矛盾。或者咁而呢一個 MI 咧，佢本身初出現呢一個叫 counselling approach 啦，即係一個輔導嘅形式啦。就係幫一啲戒酒嘅人士。1980幾年嘅時候，個 founder 啊 William Miller 佢係用嚟幫人戒酒。以前咧就會用一啲 confrontational，即係我同你，我 challenge 你，而令到你去戒噶嘛。原來呢啲方法係唔 work 嘅，係會令到人哋咧有一個叫 psychological reaction，令到人哋係個心理係同你對抗。就我自己，譬如而家我分享就係，如果當你用你嘅方法唔對當嘅時候，人哋就會同你對抗。其實我哋想幫佢啊嘛，咁咁後來佢就原來用呢個 approach 咧，就可以幫到人哋去改變、去接受，即係而家就會幫人哋去戒煙啊、戒酒啊，或者係涉及嘅範圍都係好多啦。即係而家會喺教育上啊，或者喺糖尿病嘅教育啊，或者係一啲營養師嘅教育啊，甚至 leadership 都用到 MI。咁同埋我上次同阿 Daisy 分享，而家係 MI in sport 都會有。咁嗯係啲咩嚟嘅咧？佢同佛法咧都係好雷同嘅，即係我覺得佢嗰個理念。咁所以我就會講呢個 spirit 就係 pace 啦，PACE 就係我同你同步，咁就容易記啦。呢個 partnership 就係我同你合作，就係冇 power difference 嘅。即係我同你，即係我係護士，我唔會高高在上；你係病人，你要聽我講，我係專家。你係乜嘢？你要聽我咁講，你要咁聽我咁講，我冇呢個 power difference。咁就正如法師啦，佢亦都唔會有個 power difference。佢好尊重我哋，即係我哋係同行啊。同埋上次同阿 Daisy 做 rehearsal 嘅時候咧，Daisy 講陪伴，即係我好中意呢個 terms 啊。我陪伴我嘅腎友啦，一齊去揀一個最合適嘅方法，係可以係幫到佢同埋佢嘅家人咁，即係用呢一個模式咯。咁同埋咧，佢個理念就係同佛法好雷同，就係我亦都喺生死之間聽到 Daisy 講佛法就係叫做本咩啊？本自具足。係啦，本自具足，不假外求。咁 MI 都係用呢一個 spirit，就係咧，我哋唔會俾我哋嘅意見，嗱你要咁樣做，而係我哋希望咧就係幫佢發掘到佢嘅智慧，發掘到佢嘅資源，係點樣幫自己改變，幫自己去接受佢要做，譬如佢要戒煙啊、戒酒啊，我哋都係希望用佢嘅智慧，唔係我話俾你聽，你咁樣咁樣咁樣就做到啦，原來咁樣係唔 work 嘅。即係嗱，同埋咧呢個 MI 頭先我講 mindfulness 都係 evidence base 啦，都係有一啲嘅科學實證啦。咁而呢個 MI 亦都係有好多科研實證去證明呢一個方法係真係幫到人。咁另外咧就係個 acceptance，亦都係好似法師或者係佛法一樣啦。我哋係接納，咁呢個接納亦都包括咗共融同埋係包容。即係譬如好似法師一樣啦，就係或者我喺有一次喺慈山寺聽到啊顯偉法師講，我哋係弘揚佛法，唔係弘揚佛教。咁同埋喺深呼吸嘅活動同時間，誒我係基督教徒㗎，我可唔可以參加？或者我係拜神㗎，可唔可以參加？佢哋唔會拒絕你喺外面嘅，唔得㗎，唔得㗎，你一定要係佛教徒㗎。咁而我 Sandy 亦都唔係一個佛教徒，但係我好欣賞佛法嗰個智慧點樣去處理我哋日常嘅生活咁樣咯。係啦，咁 compassion 咧就係佛法一定會講啦，compassion 就會亦係慈悲啦，咁 MI 就以誠為人啦。咁慈悲喺佛法上都係講離苦得樂啦，咁亦都係幫人哋，希望我哋可以幫到人哋係離苦得樂啦。咁最後 empowerment 就係我哋希望用佢自己嘅智慧去幫佢自己，佢自己有能力去處理自己嘅問題咯。咁呢個就係 MI 啦。係啊，因為原來咧，
佛法即係講嘅一啲嘅內容都好，或者我哋話我哋好想同大家一齊共修，將呢一個深呼吸嘅方法咧，同大家一齊去用嘅時候咧，其實咧都可能滿滿咧都係同即係甚至乎而家坊間可能講輔導嘅技巧啊，或者唔同嘅一啲大家用緊嘅唔同嘅 therapy 啦，我哋叫做有陣時咧有啲嘢真係不謀而合嘅喎，原來我哋都要咧即係好好嘅。接受有共修嘅過程，有共修嘅過程咧，其實我哋嘅朋友仔都嚟自五湖四海、四方八面。咁其實都冇啱同唔啱嘅，有陣時我哋都接納佢嘅意見喺當中，佢嘅分享，因為呢個係佢嘅角度，咁我哋會好尊重。跟住就係我哋滿滿嘅祝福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要有咧，即係 compassion 啊，嗰個慈悲啊，因為我哋喺生死嘅課堂裡面咧，好多時咧我哋聽到好多我哋每一個人每一個古仔咧。真係有自己嘅情感喺裏面，咁佢需要有一個地方好安全嘅地方分享咧，我哋咧會滿滿嘅慈悲，互相嘅祝福，咁好重要。咁最後就係大家儲咗好多呢啲唔同嘅即係分享啦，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咁最後日後佢究竟點樣繼續行生命嘅路嘅時候，佢點樣去處理自己嘅即係呢個生命咧？其實咧就係咧去 empower 咗佢。去發掘咗佢自己，去揾翻自己繼續行嗰條路個方向係點樣，所以係好有陣時好多時咧呢啲實證嘅方法咧都睇到咧，同深呼吸嘅方向咧都好似嘅喎。咁除咗咧喺你揾到你自己一路你做緊義工。你做緊一個 trainer 嘅角色嘅時候咧，咦都好似同佛法啊，或者同呢啲深呼吸嘅方向都好近似啦。咁我又知道你其實除咗係做呢啲即係 trainer 之外咧，而家都講到係一個退休生活啦。但係退而不休嘅喎，我覺得係。我成日聽到你要周圍去要做嘢嘅喎，咁係做啲咩咧？咁俾你又分享下。好，呢時補充翻呢度少少先。呢嗯一張係我哋嗰個即係呢一個中華動機訪談法學會嘅 board member 啦。咁我哋喺嗯9月18至20，我哋搞咗個 training for new trainer，即係類似好似深呼吸嘅正念帶領人啦。因為我哋係 trainer，我哋都希望 train 多啲 trainer 出嚟咧，去將 MI 嗰個 spirit 同埋嗰個 approach 咧係傳揚出去。咁我哋就都好開心，因為籌備呢一個 TNT 叫 Training for New Trainer 咧，我哋都籌備咗成年，咁然後就再 train 咗一堆嘅 trainer，就希望傳揚呢個方法去幫到更多嘅人啦。嗯，好，咁真係好咁就似深呼吸喎，深呼係啊，吸真係好都係需似啊。要咧，即係將如果覺得深呼吸呢個咁簡易嘅方法可以幫到自己，即係照顧好自己嘅情緒，照顧好自己身心咧，所以法師都好想就話要訓練多啲咧正念帶領人先得啦，即係我哋做咗正念帶領人咧。